Dream Car， 全港唯一一個認證車網登錄 UOLive 啦！無論新車舊車、認證車定古董車，我哋 Dream Car 都會提供最新資訊俾大家。每集都會訪問唔同汽車行業嘅苦與樂，仲會揾佢哋送優惠俾大家㗎。咁數，你哋冇理由唔黐實我哋㗎。逢星期三、星期五晚上9點到10點，一齊飛行夢想，發掘你哋嘅 Dream Car。好啦，翻到嚟第三節嘅 Dream Car 啦，咁啊仍然有 KB 啦，咁同埋咧我哋嘅客席主持有阿 Chris，咁同埋我哋最主要嘅嘉賓有老 Sir 嚟自理工大學機械工程學系嘅。好啦，咁啊頭先講咗三大嘅防死火嘅問題啦，有火嘴啦、氣格啦，同埋呢個燃油系統啦咁樣。咁除咗呢三樣嘢之外，嗱，身為譬如阿 Chris 嚟啦，香港驗車啦，咁經常驗好多車啦嚇。最主要嘅你見到有啲咩問題咧嚇？其實咩問題都有，但係咧最主要我成日見到咯，驗車嘅時候咧就發覺咧，我哋攞啲計油出嚟睇嘅時候咧，發覺好多泥漿同埋啲鐵粉。泥漿係佢即係漿狀嘅問題，粉狀已經好結嘅，結塌塌嘅。咁其實咧啲行都成日都問，咁個 engine 得唔得啦？嗱，咁咧就不如揾阿老 Sir 同大家講解下。係呢啲泥漿就唔係摔角，係泥漿計油對個 engine 有咩影響啊？老 Sir？好大影響啦！即係個引擎咧fit 唔 fit 咧，磨蝕得快唔快咧，就前頭啲計油去保養住嘅。咁你行到啲泥漿咁，即係話你咧已經係好耐冇用過計油。英文嘅 sludge 呢個咁啊結結地咁樣嘅。係。咁佢行興咗之後咧，就稀翻啲咁大。但係佢如果佢凍車頭嘅時候咧，佢會凝結咗。凝結咗咩？有咩？係啦，有咩壞處咧？佢當佢入咗嗰個運油嗰個系統裏邊咧，嗰啲油窿咧，佢哋都曲軸啊，或者其他啲用潤滑地方嘅窿嗰度咧，可能係停結咗啲計油。停結咗啲計油之後，咪塞咗個窿。咁當你朝頭早開車嗰陣時咧，咁佢運行緊㗎嘛。係。咁嗰個部分咧係有一段好短時間係冇油到。塞咗個窿啊！係。咁到嗰啲油咧，個窿開翻咧，等啲油好熱咧，溶解咗佢先同開翻。但喺嗰度未開翻個窿之前咧，你已經係喐緊㗎啦嘛。咁嗰度唔開始蝕咯。咁你日子有功㗎嘛？日蝕啲就蝕啲，你架車咪好快就行到屎熟咯，因為好鬆晒好聲咯。咁嗰啲叫內傷㗎啦，行到。係。咁如果你計油並保養得好咧，架車就唔會內傷嘅。例如要定期換計油啦。嗱，譬如你要慳皮啲嘅。得，咁你就買啲平計油，咁要短啲時間要換油，由5000公里你就會換嘅啦。即係普通計油。係。但如果我啲靚計油，咁啊長啲時間，有8000公里可以。即係5000到8000度，其實都要留意下，即係要換翻計油呢樣嘢。咁你換計油嘅時候咧，雖然你換出嚟8000嗰陣時換出嚟計油咧，仲你或者你可以感覺佢揾把油尺探完之後咧，見到啲油嘅，手摸下佢個黏性咧。大唔大？係。如果個黏性大嘅話咧，即係仲係正嘅。係。但係好似個黏性唔係，即係唔係好黐嘅啫。嚇？黏性大反而係正。頭先你所講好似泥漿。泥漿嗰啲就唔係黏性。泥漿唔係黏性啊，粉咁樣啊。泥漿嗰啲唔係黏性。黏性啊。係。黏性啊，即係你計油你摸成輕輕撳，慢慢輕輕開有啲黐住手咁樣。好似你個仔嗰啲鼻涕咧，跌落嚟行開啊，絲咁樣。有啲黏性嘅咧，咁啊即係佢高氧化效應高。黏性低咧，一行就夠咗，有好多數黏性會低嘅。OK。咁如果你話有啲我知有啲出邊係線有啲配方啊，有啲叫抗磨油之類嘅。有啲係得嘅，就唔係全部得。有啲係得。OK 係。咁因為有啲係唔得嘅咧，買咗嗰陣時咧就會撞板嘅。得嗰啲係真係好嘢，嗰啲真係抗磨。係。由邊個國家出㗎？老 Sir 苦笑。國家啫係嘛？國家都可以嘅。當然咧，嗰啲大國咧比較需要啲嘅。大國嘅，即係美加啊。美加嗰啲啦。好啲。咁除咗計油之外咧，一般坊間咧都講換2次計油，就要換1次波箱油。有冇咁嘅道理嘅咧？就唔係一定嘅。嗱，波箱油可以耐啲換嘅。波箱油啲人點解咧？波箱油冇咁熱 ，engine 好熱嘅。佢運作時熱嘅時候咧，有啲油咧被 burn 咗咧，變咗 carbon，有啲叫做細嘅微粒。
係。啊，咁嗰啲肉眼睇唔到嘅喺微鏡裏邊睇到嘅。咁咧嗰啲細嘅微粒咧就會，當你喺潤滑平面嘅時候，運作緊時候咁高速咧就會吸翻啲平面啊，磨蝕啲平面啊，好似沙子咁沙。哦，即係咁嗰啲微粒。即係我哋磨砂咁樣，係啦，磨面皮咁樣，一粒粒㗎嘛。係啦，咁佢就所以咧就要近啲去換。波箱油咧反對咧就因為佢唔係咁高熱。係。咁你就可以好耐嘅，有啲去到成1年先換都得。係。唔使1年2次嘅。啊，even咧你就如果波箱油通常咧就波箱油就比較有赤嘅，有赤探嘅。你探出嚟嘅時候咧，應該係帶有紅色嗰啲波箱油。仲係原裝色㗎啦，咁啊仲係靚啦。係。如果係黑咗啊、污糟咗，咁梗係要換。即係呢個都要留意喎，即係睇呢個波箱嘅就可以睇顏色，去了解翻係咪真係要換咁樣。係啦。因為而家好多啲車主都問嘅，有啲特別牌即係日本車咧，佢哋就話要求咧用翻自己原廠嘅波箱油就會好啲，一用其他啲咧就會大鑊㗎啦。有冇呢個情況出現咧？佢因為咁樣咧，就用翻原裝油去保障自己呢條牌子啦。呢個最緊要賣點就自己有銷路啦。第二咧就亦有可佢保障到佢自己出嘅油咧，就一定冇啲雜牌嘢喺度。即係唔會因為其他嘅雜廠影響到佢部車嘅運作。係啦，咁買其他嘅雜廠嘅油咧，可能有啲雜質嘅嘢喺度，可能有啦，唔一定有㗎。未必一定有啊。一定有㗎，合雜牌嘅嘢啊嘛。咁但係又唔 guarantee，如果有啲雜質嘅嘢咧，可能入到你波箱咧就唔係咁好啦。OK。唔好亂飲嘢啊！飲翻原裝嘢啊！飲翻原裝嘢。係。OK。咁啊嗱，有偈油啦、波箱油啦，仲有啲咩油我哋又要留意嘅咧嚇？即係喺汽車運行上。頭先我講波箱油咧，就有2種波箱啊，一啲係棍波啊，一啲係自動波啦。頭先我第一次介紹棍波，棍波就講清楚啲，就係我哋把一隻探下啲油啦，啲油有冇大黑啦，如果冇都 OK 嘅，因為棍波油都好襟用。咁啊，如果你係自動波油咧，你又係探個自動波油嗰啲應該係紅色嘅，自動波油紅色嘅打出嚟，有冇黑啊？摸下佢有冇雜質黑手嘅嘢啦。如果有就可能有啲嘢係蝕咗。即係我摸落去睇下有冇粉啊嗰啲，咁咧就要換。反而自動波箱油咧緊要勤換喎。要勤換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行油壓㗎嘛。佢波箱行緊嘅時候，佢用翻嗰啲潤滑油，嗰啲所謂潤滑油嘅實就係油壓油嚟。佢行嘅時候咧，會使到啲路咧會塞嘅，你整個波箱嘅轉波嗰啲勤率嗰啲嘢嘅。唔暢順啦。唔暢順。即係轉波有啲難度啦。有難度嘅，所以你換咗有時啲波箱有少少問題，你換咗嗰啲自動波油之後咧，再攞翻新波箱油落去咧，把車又唔同咗㗎。又爽咗好多咁樣。又搞掂嗰個毛病。唔會錯咯。係 OK。嗱咁啊講咗呢一節咧就純粹講油啦，咁下一節咧我哋翻嚟咧就講下其他嘢嘅話，轉頭翻嚟繼續喺理工大學嘅現場同阿老 Sir 一齊研究下汽車嘅例行保養啊。